大家好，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我係 Andy。咁今日咧好開心啦，同大家介紹下 Cott Company 嘅一啲嘅線材。咁咧就喺我手上啦，就其實係一條 Signature Series 嘅一條嘅電源線。咁 Signature Series 咧就喺佢哋嘅系列裏邊咧，屬於中高階嘅。咁簡單講啦，佢哋嘅系列咧有7個系列啦，咁有4個系列喺佢嘅下邊。咁到咗 Signature 就仲有2個級數係比佢更加高嘅。咁今日我哋唔講住，咁即係話咧，佢其實係即係排第3啦嚇。咁唔好睇佢排第3，以為佢係非常之貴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個價錢咧係好抵玩啦，可以咁講嚇。佢唔會話即係令到你破晒產咁樣嚇，即係講笑啦嚇。咁 Signature Series 呢個系統咧，呢個系列咧，其實我哋剛剛咧喺對上一場嘅示範會咧，成套係用咗佢嚟做開聲嘅，包括係有信號線啦，咁亦都有喇叭線啦，咁亦都有電源線啦，咁亦都提一提啦。其實 Signature Series 咧亦都有數碼線嘅，譬如一啲嘅 USB 線啊，或者網線啊呢啲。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留意下嚇。咁 Signature Series 咧有啲咩特別咧嚇？咁譬如好似我手上面呢一條嘅 power 線啦，即係電源線啦。咁佢個插頭全部都係自家嘅，咁係有佢自己 Cott Company 個 logo 喺上面啦。咁係一個鍍鋁白金嘅插頭啦。咁喺我手上咧，呢個係英式嘅。咁其實佢亦都有提供美式嘅。咁另一端咧就係呢個係一個 C15啦。咁其實如果大家需要一個再大電流啲嘅咧，亦都有 C19 俾大家選擇嚇。咁講翻呢個 Signature 入邊咧，佢個導體咧就係銅鍍銀啦。咁呢個鍍銀方面咧，佢嗰個鍍銀嘅物料咧係會比其他平價啲嗰啲咧係會再用多啲厚身啲嘅，咁嚟攞翻一個更加好嘅聲音平衡嘅效果。咁而佢入邊咧亦都特別啲啦，佢入邊有個叫 Array 技術。咁呢個 Array 技術咧最主要咧就係令到個電流或者個信號嗰個入邊嘅阻抗係比較係平均嚇，令到佢由頭到尾咧嗰個 signal flow 或者係個電流嗰個流動咧係更加流暢。咁有咩好處咧？就係話原來咧我哋嘅信號流通嘅時候咧，一路去流即係由呢一端去到個接收嗰邊咧，其實一路去行緊嘅時候咧，如果嗰個特別講緊一個嘅插頭啦，同埋導體之間咧，佢入邊嘅阻抗唔夠平均，因為始終物料係唔同啦。咁一路個信號行嘅時候咧，有機會個信號去到一端嘅時候咧，會彈翻轉頭。咁呢一樣嘢咧，會造成一啲嘅干擾嘅。咁Array嘅技術咧，就係 Cott 呢個和弦線咧，佢掌握到呢一樣嘢啦嚇。咁所以咧，其實我好推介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不妨約我哋試一試呢一個系列嘅，無論係信號線啊、喇叭線啊，或者係電源線嚇。咁亦都可以係到時可以查詢翻個價錢啦。咁佢其實都我覺得係幾相宜嘅嚇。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差唔多啦。咁往後咧，我哋又會有更多係關於和弦線 Cott Company 嘅線材再介紹俾大家。咁記得留意翻我哋嘅頻道啦。咁今日我哋傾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